嘿，大家好啊！新嘅一年啦，2026年，大家點樣過呢？我都係一樣啦，港車北上咗大陸自己屋企啊，基本上咧都搞得七七八八啦。但係有一樣嘢好處理，原來喺我屋企門個窗嗰度啊，望出去咧係有好多好多煙花睇嘅，真係咧你真係估唔到有咁靚嘅煙花咧，係可以俾我睇得到嘅。我係阿 Sam 總，係你哋嘅葡萄酒四級品酒師，同埋咧喺啱啱除夕嗰日啦，我就去咗其中一個商場啦。咁喺嗰度咧，原來咧係真係好多好多嘅表演喺度咧，係任我哋睇嘅。希望咧同埋歡迎大家咧去訂閱啦、分享啦、點讚啦，同埋關注我嘅頻道嘅。係梗係喺倒數之前嚇，咁有歌聲聽之前咧去食飯餐先啦。哇，好多人嘅，但係咧我都係揀一啲咧啱我食嘅嘢嘅啫。嗱，乾蒸排骨、乾蒸豬腩肉啊，仲有湯飲，一個乾蒸嘅餸。嗱，呢個係細碟嘅，咁另外再加個飯啊，一個菜仔啊，加埋個湯，廿幾蚊，你想點啊？同埋咧呢個咧五花腩必食，我真係好正。咁另外啊，我亦都額外再加多兩樣餸嘅。咁第一樣嘢咧就係脆肉丸，爽爽地㗎，幾好味。但係咧有時好老實啊，真係有啲骨咯。另外咧仲有啊一個排骨，嗱呢個係呢邊嘅乾蒸呢間鋪頭嘅主打。另外咧就食啲海鮮啦嚇，一個乾蒸嘅蒜蓉蝦。咁你話正唔正？我覺得好好味嘅。但係好老實啊，啲排骨咧就因為咧始終咧，不論香港人啊同埋國內咧嗰啲排骨咧真係好多骨嘅，肉就唔係好多噶啦。不過香口勝在。仲有就係個新鮮程度咯，我覺得就好新鮮嘅，唔會有雪藏味，真係幾正咯。佢個蝦呢，嗱我好老實俾你聽呢，佢都係冇雪藏味㗎。雖然佢話加咗啲蒜蓉，好似辟緊啲味，但係增加咗佢嘅鮮味咯。整啖粉絲又真係唔錯嘅。最後梗係湯蒸嘅我揾飯整個湯飯嚟食啦。又唔係好貴，100蚊唔使咁多樣嘢抵啊！除夕時間冇嚟食咁少嘅，咁就去食咗個虎皮嘅醬香餅喺嗰度呢。嗱，佢即炸即切，唉呢樣嘢你真係唔好話俾我聽，呢個係預製菜咯。我哋就嗌咗個小份嘅，大概係5蚊，佢磅出嚟嘅係計重量嘅。嗱，好老實，佢個味道呢係香嘅，少少微辣啦，係脆身同軟身之間咯。咁有啲係脆口，有啲係軟糯咯。咁同埋呢，其實佢食落呢有少少啊，因為個炸呢就似油炸鬼咯。另外，梗係要食啲甜品㗎啦。嚟到呢度啊，食梳芙梨。嗱，佢哋就唔係叫梳芙梨嘅，大家睇個名啦。真真正正喺掃街嗰個街邊啊，去咁樣整。你試問下香港有冇可能咁樣整呢？如果有咁嘅可能呢，你不如去提議俾政府呢去做一啲咁嘅小食店啦，好吸引㗎。嗱，2塊呢啲嘅梳芙梨餅。咁再加埋啲 cream 啊，加埋嗰啲生果啊、果 jam 啊咁樣樣，嗱你估幾多錢？18蚊，18蚊啊，30蚊有2份添啊！你仲想點啊？唉，真係我覺得真係好抵咯。咁喺嗰度嚟講咧，我見到佢做咧又係新鮮做咧，就真係我自己睇得到，我都覺得佢好乾淨咯，好舒服咯。佢做完係即刻賣俾你嘅，我就嗌咗呢一個抹茶啦。大家會覺得係點呢？攞上手啊，攞上手喺度玩啊，其實都係震下㗎。同埋呢，我用嗰啲匙羹拮落去呢，佢有 cream 啦，有抹茶啦，仲有呢，佢啲蛋糕仔啊，梳芙梨蛋糕仔啊，其實呢係好軟滑，好軟滑嘅。加埋個 cream 呢，我可以話俾你18蚊，你想食到呢一個，唉，真係難咯。喺大陸、喺國內、喺廣州就食到啦。玩完到咗翻屋企，原來嗰度咧繼續放煙花，仲要放天光咁滯，你真係冇佢收㗎，冇佢收嘅。但係點都好啦，冇辦法啦。我希望大家能夠點讚啦、關注啦，同埋分享我嘅頻道俾你嘅朋友去收睇啦。今日我講都係咁多啦，除夕等我早啲休息啦。